今日咧天氣好熱啦，都係咁咧，所以咧就攞咗個水分多嘅俾佢食。頭先嚟到咧就佢啱啱瞓醒嘅，唔使我叫佢起身嘅。爸爸，我啱啱睇咗場戲啊，個名就係呢個啦。唉，食多啲啊，知唔知啊？係啊，要食多啲，飲多啲。雖然今日係好熱，但係都有風嘅。好啦，幫佢攞起針水。點解咧？因為咧佢嗰個兜咧，我諗要攞翻上嚟呢度，因為咧嗰啲物流咧太多物流啦，太多貨物遮住咗佢嗰個水兜。哎呀，佢又聽到啲咁嘅字眼。哎呀，你聽到咁嘅字眼，你又唔食啦？佢聽到個水字咧，佢就好似好驚恐咁。夠啦！哎呀，激死咯！你睇下佢，你仲食唔食啊？吓？哎呀，佢又要開始抹嘴啦，係咪啊？爸爸，你唔食啦？係啦，佢唔食啦。好啦，算啦，拜拜，爸爸，拜拜，落去幫你斟水啊，係啊，拜拜啦。